家剪得幾棵嘅啫，你睇。嗰個生得最靚呢個係白粟米嚟㗎，白色嘅，我中意食白色嘅。主角出場啦！我剪出嚟，曬乾留種咯。而家佢老啊，你睇啲葉黃晒啦。咔嚓！唯一棵，你睇就咁啊！生得唔係幾好，但係都 OK 嘅。留到出年嘅種應該冇問題。呢個就係我出年要留嘅種啦。就咁掛起身俾佢曬乾，就 OK 啦。哇都好多喎，先係我一棵可以夠種啦。因為我屋企地方細啊，種唔到咁多。